嗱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嗱，話説咧，今朝又剝完牙嚟啦，頭先咧拍一段片啦，就喺麻醉藥嗰陣時仲未得，依家咧就好翻啲啦，開始有知覺啦，咁啊，只能夠咁講啦。其實諗起 hater 嚟講咧，實咪覺得全世界咧都會針對我咁樣樣嘅，不過唔緊要，嗱，我認我自己係生活得唔開心嘅，我命運咧係彎撚咗噶啦，但我都自豪。因為雖然我有一個不幸嘅童年、悲慘嘅命運，但係我有屬天嘅智慧，我只能夠咁講啦。撲你嘅街，真係我唔講嗰啲咩話啦。你一係你死啊，我一係你哋死，一係我死咁樣，我唔講呢啲嘢住啦。我只能夠咁講。其實見到撚樣咧，真係好好笑嘅。嗱，我係唔開心嘅，不過覺得好好笑咯。嗱，兩回事嚟㗎。咁我咧雖然覺得唔開心，但係覺得好好笑咯。即係你班撚樣，當全世界話我弱智啊，話我樣衰嗰陣時嘅話咧，我真係笑撚咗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咁靚仔又咁撚聰明，我有完美嘅化身至高嘅存在。你哋笑鳩我咧，我基本上已經唔介意㗎啦。甚至覺得你哋班撚樣咧係真係好撚戇鳩，好撚悲慘咯！你班撚樣，雖然你冇咁悲慘，但係都好撚悲慘㗎，你班柒頭都。我只能咁講啦。當依家全世界互相指責為弱智啊，互相指責為樣衰啊，即係啲咁低 B 嘅一啲名詞咧，去屌鳩人嗰陣時嘅話咧，又係屌鳩我啊！我覺得好撚喜感嘅。正所謂無欲則剛，不親則治。嗱，我冇慾望㗎啦。嗱，你咪究竟係咪搞鳩我剝斷埋我僅有嘢咯？同你講啊，你唔俾我屌閪個閪都唔撚屌啊！你吹到我脹啊！不親則治。我唔嬲嘅，我已經贏撚咗啦。雖然我係唔開心，但唔代表我嬲。我呢個內心好撚平靜。我就係想臨今年之外嗱死嘅。如果呢個世界俾唔到我想要嘅嘢，就咁簡單。屌你媽！我講撚完㗎啦。嗱，如果大家屌柒我話咧，歡迎你可以屌我老母都得。你唔怕報應，唔怕因果就得㗎啦。講撚完啦。